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同學。遠洋天鑄呢個樓盤咧，一直喺城區嘅關注度比較高，而且咧佢帶到4到5千蚊個裝修標準嘅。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嚟睇下呢個盤到底係唔係咁值得關注，而且佢品質有冇咁高咧？係吳同學，平時咧你做開係樓盤嘅評測㗎嘛？咁今日我哋嚟到現場咧，就係一齊探下盤啦。咁其實遠洋天鑄2期呢個樓盤由開盤到而家，你做咗唔少期嘅呢一個評測嘅。係啊。咁遠洋天鑄呢一個樓盤，你可唔可以都係先講咗缺點之後，我哋再探盤呢？OK 啊，其實呢個盤咧喺城區咧好多人揀佢，但係有少少顧慮。有咩顧慮咧？呢個就係我哋講嘅缺點啦。佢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書包，因為佢位於南區啦，屬於南區嘅板塊。佢嘅書包對比東區、石岐呢啲頂尖學區嚟講，確實係比較中等啲咯。佢唔係最差，但係佢係中等。如果你係非常計學區呢個咧，可能就要另外考慮啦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佢係期房嚟嘅。期房咧，佢需要一定嘅收樓時間，而且佢整個小區係分開1期、2期去開發，所以如果你真係急住住啊，我依家買完之後下個月可能要收樓、要結婚、要用啦，所以呢個比較緊張嘅急住時間咧，可能又唔係比較適合。第三個咧，因為確實我哋可以睇到窗外啦，因為佢窗外咧確實有個係靠近路邊嘅，但係我哋依家就做咗風窗，洋板房呢個位置做咗風窗，聲音係比較少嘅。如果你介意呢個噪音，可能都要過嚟實地去感受，先可以考慮呢個樓盤值唔值得買。呢個就我總結嘅3個需要考慮嘅地方嚟㗎啦。咁遠洋天鑄咧，而家嚟講2棟嘅話，142方嘅5房單位就得返一套2樓帶平台嘅特色單位啦。咁而第一座嘅話，佢117方嘅4房單位就得返個2樓3樓啦。142方南北對流，亦即係我哋所講嘅廚廳單位咧，都係集中喺6樓或以下嘅單位嘅。咁177方咧就集中喺中高樓層。咁吳同學，今日你會建議大家係留意邊一種嘅單位咧？而家入手嘅話，會比較着數嘅咧？其實如果從總價嚟講咧，因為佢細積117方嘅嗰隻戶型咧，佢細積冇公攤可以用到4個房，所以佢都係賣得最快嘅。而且佢仲有個優勢，佢積細啊嘛，總價又低，佢169萬嘅價錢成交價就可以攞到依家4房嘅單位。對比市面上啲新規產品嚟講，佢確實係第一個咧品質好，第二個價錢有優勢，第三個大品牌喎。遠洋呢個品牌喺中山發展咗10幾年，好多人都認可佢呢個品牌嘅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你預算唔高啦，想攞個城區好地段、好嘅新規產品，呢個細積單位係可以考慮嘅。另外一個產品咧，佢142方南北對立，可以做到4+1房，有呢個多嘅房間需求咧，上有5個房咧，其實佢都可以做到5個房，呢個戶型都比較適合嘅，而且佢可以封窗，4對住宅俾唔到你嘅封窗，俾唔到你嘅斯文性，呢個戶型全部都可以俾得到，加埋我後期又唔使考慮呢個裝修喎，佢4到5千蚊一個方嘅裝修，其實你都可以買啲家私家電就直接入住啦，佢嘅品牌品質。今日地段喺呢度，我覺得呢2個戶型就可以考慮。另一個戶型咧，177方咧，佢就比較適合。我要真係改善嚟嘅喎，我要非常大嘅空間，我要漏網嘅位置，又要2梯2戶，哎呀，真係各方面都係比較要求比較高嘅。咁177方佢係比較適合嘅，而且佢高層睇出去嘅景係比較開闊嘅，冇遮擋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就比較有特定人群嘅需求先可以考慮呢個177方咯。綜合嚟講，我覺得117同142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到咗實體嘅板房啦。點解會介紹大家過嚟睇呢個142方嘅戶型咧？因為呢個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實用嘅。佢嘅總價咧210萬左右，用4對住宅119方嘅式嘅總價，就可以攞得一個142改善嘅5房單位。我哋依家睇嘅就係實打實嘅交標，你可以見到呢個4對住宅139俾到你嘅 LDK 嘅廚房設計，同樣都可以交俾你，而且呢個灶台都可以交標。你係咪睇過龍湖或者睇過其他所有灶台都唔係交標，但係呢個比較實在，就可以俾到你一步到位，你後期都唔使去改造呢個廚房啦。我哋都有2個推拉窗，你見到呢啲全部下邊係冇軌道嘅，你嘅全屋嘅掃地機器人係可以全屋跑晒，就比較靈活啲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到單梯獨戶啦。咁我哋依家出邊睇睇，俾你見識下，我哋用最慳嘅錢可以攞到新規住宅嘅一個產品。我哋入嚟門口咧，呢個門同樣都係交標嚟嘅，好實淨嘅，而且佢有華為嘅指紋鎖。呢個華為指紋鎖可以連通全屋我哋呢個智能系統，所以到時
如果你係有客人或者有其他人過嚟，你唔得閒嘅話，你可以俾個臨時密碼俾佢啊，你又唔使排一堂，所以呢個比較安全。加埋呢個可視嘅門鎖嚟嘅，非常守護你呢個屋嘅安全質素。係啊，另外一個點，我哋就到咗呢個係電梯位啦，呢個係專梯入戶嘅。專梯入戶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比較好用啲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自己擺啲鞋櫃啊，甚至我哋有業主喺呢個位置做咗一排嘅鞋櫃到頂。呢個鞋櫃可以將小朋友嘅玩具或者我經常用嘅鞋可以擺喺出邊。另外一個，好多人呢度有窗噶嘛，呢個位置係有窗嘅。呢個位置有窗，我中意種啲花花草草，我可以喺呢度擺個綠植，成個呢個空間就比較有生機啦。全部都係你自己用，唔使擔心有鄰居或者其他人用你呢個位置。我哋入邊睇下呢個wing點解咁實用呢？入門口呢個位呢，就係一個鞋櫃。除咗出邊可以做鞋櫃之外，呢度可以做個斗頂嘅鞋櫃。我哋先睇第一個房間啦，呢個就係陽台保健嘅。呢個房間你見到所有嘢都係膠標，包埋佢嘅空調，加埋呢啲木地板。仲有一個咧，佢係做咗全屋嘅落地玻璃。呢個落地玻璃嘅採光面你就唔使擔心啦。雖然呢個位置佢係北面嚟嘅，北面頂，但係我哋依家開咗啲細細地嘅燈，但係成個採光你可以見到非常通透嘅。加埋呢個好多門檻式嘅，就喺呢個位置，好多都係做咗呢白牆一體過嘅，但係佢都做咗呢個門檻式，係比較高端嘅。佢諗到嘅嘢都係我哋居家有時候可以用到嘅嘢嚟嘅，所以比較實在啲咯。OK， 咁我哋就睇下第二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咧係一個朝南嘅房間嚟嘅，而且佢嘅積數都比較大。目測去到9個風左右咧，按照我哋正常嘅尺寸，我哋手伸開咧，呢個係擺夠1.8米嘅床都得。雖然呢個房間你唔使擺到1.8米，但如果你有呢個需求，1.8米嘅床都可以安排嘅。呢個係第二個房間啦，我哋就下邊仲有3個房間，所以我哋可以擺啲精力喺睇下後邊嘅房間。呢個時候咧就要同大家重點介紹下，我哋呢個有去到5.8米開間嘅廳，139嘅4代住宅，依家好多尺寸先去到5.5米或者去到5.8米，但係呢個都係去到5.8米。一個客廳嘅開間係決定你呢間屋嘅活動空間嘅舒適性，所以我哋喺呢度你可以見到攝影師同我嘅距離，可以真係呢個廳真係好通透。另外一個佢係4代住宅俾唔到嘅真正傳統嘅南北對流。呢個窗係生活陽台，等我哋先去睇下生活陽台先。呢個生活陽台打開，呢邊可以晾曬啦，加埋都比較通透。呢邊北向嘅係睇小區園林，然之後我哋前邊咧係比較無遮擋嘅。呢個位置有時候如果你食飯嘅人多，擺張圓台都冇問題。圓台我哋正常尺寸係1.2米到1.5米，所以呢個擺個圓台都冇問題。加埋呢個位置，你可以做一個餐邊櫃，或者你個倒台櫃，或者我中意飲咖啡嘅可以做一個操作台喺呢度都可以，冇問題。呢個就5.8米嘅開間尺寸，加埋我哋打開呢個陽台。呢個陽台去到有11個方度，佢贈送一半就去到有5個方嘅贈送空間，而且佢出邊係冇遮擋嘅。如果你係買呢個高樓層咧，你睇出去景觀係比較開闊嘅，所以呢個咧其實都佢高樓層都賣得比較好。而家剩翻嘅樓層咧都有些少嘅可以揀嘅高嘅樓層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啲唔同。咁我哋睇完呢個客廳同餐廳，我哋睇仲有3間房嘅，我哋一齊參觀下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客廁嚟嘅，佢客廁嘅闊度都好大，我哋可以見下呢個洗手盆。如果你有興趣做個雙洗手盆都可以，佢呢個設計咧就好多位置俾你可以用，加埋呢個收納空間都俾到你嘅，加埋呢啲細嘅放吹風機啊，呢啲位置都同你設計好，就比較細節啲咯，細節做得比較好。入邊咧就我哋其實好多4代住宅都係趟門嚟嘅，因為趟門嘅成本比較低，但係佢推門咧你可以用到嘅空間係比較大。而且佢呢度有個防撞嘅塑膠件係比較好啲嘅，呢啲五金件啊，其實你都可以後期唔使換㗎，呢啲都係牌子嚟嘅。咁我哋就睇下第一個客房啦，呢個房間咧，佢係對比我哋傳統住宅嚟講，佢係冇飄窗嚟嘅，佢係7字形嘅採光，所以7字形嘅採光嘅話都好通透。所以其實佢打晒呢啲飄窗位置，你後期唔使去改佢，加埋呢個通透嘅景觀睇出嚟喺呢間房都唔會壓抑嘅，加埋上邊嘅空調全部都係膠標。咁我哋就睇下第4個房咯，係呢個係第4個房啊，因為佢仲有個好大嘅主人房。
呢個第4個房都去到12個方左右嘅，佢都係同樣冇飄窗，加埋大嘅落地玻璃，比較舒適嘅。重點嚟啦，咁我哋就睇下接近有25個方嘅主人房。首先入嚟咧係一個公共嘅洗手間，而且佢後邊呢個位置，你可以做個細細地嘅收納空間，呢個位置都可以嘅。係，我哋就睇下呢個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真係比較大啲嘅，真係佢每個洗手間嘅尺寸都係比較大，而且又係智能馬桶，都比較方便。呢啲就你眼見為實係高標嚟嘅，全部可以用得到。咁呢個主人房嘅尺寸咧，我覺得佢係做到南北對流，而且唔輸我哋139嗰啲4代住宅。點解唔同？我一直強調第4代住宅，其實佢呢度同佢對比嚟講真係唔差嘅。佢用細則嘅錢可以攞到大則嘅享受，加埋有另外多一個房嘅選擇。真正嘅南北對流，加埋呢個弧形嘅吊頂，全屋嘅空調。就算你而家呢個時勢，而家呢個天氣，你打開呢啲窗。加埋我哋對面嘅窗打開，全部都係通透嘅。佢都係做咗中空嘅雙層隔音玻璃。呢個隔音玻璃，你聽依家有少少聲音，我哋打開，但係我哋關上嘅話係真係好安靜嘅。咁我哋呢個142方用210萬左右嘅價錢，就可以攞到呢套實打實帶全屋裝修，5個房南北對流，客廳開間去到5.8米嘅大戶型改善戶型。如果你覺得呢個戶型啱你，或者你想進一步了解嘅，都可以後台啲唔同。OK，咁我哋下次再介紹下其他戶型啦。呢一集就到呢度。